再俾啲恐龍搬入去住啦。唔該晒。嗨，泰勒，係咪有咩事啊？大件事啊！喺龍康小鎮嗰度有麻煩，佢一定係被困咗喺嗰度啊！我哋即刻趕。冇被困嘅恐龍，只有勇敢嘅狗狗。哎呀，我諗我真係要學識點樣停啊！犀利啊！汪汪隊已經準備好行動啦，來得！多謝你哋咁快趕嚟啊，狗狗！有隻恐龍被困咗喺沼澤，救佢翻去陸地啊！我咁耐以嚟都未見過咁樣嘅恐龍㗎，唔知係咩恐龍嚟呢？咁遠我睇唔清楚啊，只要救咗佢，我哋就會知㗎啦。呢個任務我需要做。